耶！一個人住酒店，由香港出發到啱啱到埗都超級多意外嘅一個旅程，飛過2541公里去揾我所愛嘅人。話說呢，我每次嚟香港機場一定要睇，係我父神嘅鋪頭啊！老老實實去過咁多唔同國家嘅機場，我都係覺得香港國際機場真係好靚。點知一到吉隆坡我就瀨嘢啦！我而家有啲驚，我頭先想用 Grab call 車，唔知做乜嘢。我個 Grab 佢話你個版本舊咗，叫我更新。我撳咗2次更新都撳唔到，因為而家我心諗緊，再試過唔得，我就喺機場揾人截的士。但係因為以前聽過呢度啲朋友講話，咩啊，截的士好似會幾麻煩，叫 Grab 會安全啲。但係我而家就唔知做乜嘢，佢唔俾我叫喎。救命啊！而家好驚啊！快祝福我 Grab 快啲好返啊！我想去酒店啊！我而家喺機場講下嘢，嗨到個掣添。我而家我喺機場坐低咗，都連咗機場 WiFi 嘅，就係唔知點解佢就係更新唔到住咯。我再等一下睇下發生咩事。我要同佢祈禱，我要同我個手機祈禱。最後作為一個女巫，都係用咗啲女巫嘅手法，就係我對住個手機做咗一陣水星嘅行蹤和靈氣，佢好返啦。後來呢，成日當占星學係興趣嘅我，打開咗我嗰日嘅流年盤睇，唉，天王星雙子座入咗第8宮啊，唔怪之會咁多奇怪嘅通訊設備問題呢。我頭先一開門入嚟呢，就敲門，跟住開住個門一陣就話呢度所有嘅眾生，即係如果有呢幾晚有人用，請你哋出去啦。跟住哇，呢間酒店房好大，嘻嘻。耶！好開心啊！我想話呢，因為呢一間係我上次嚟吉隆坡按過，覺得好正，正到爆，所以心心念念今次我要返嚟按。同埋馬來西亞按摩真係平過香港好多啊！跟住呢個鹽焗蟹呢，係再上一年嚟馬來西亞食過啦，咁我就心心念念覺得好好味，好新鮮，我要返嚟。佢喺亞羅街美食街啊，然後呢，大家睇下亞羅街美食街幾靚。仲有我想話，對香港人嚟講，嚟到馬來西亞，我覺得自己好多女，呢度啲嘢好平，哈哈哈。Day 2。係啦，今次嚟馬來西亞最重要嘅一個行程呢，係見翻我嗰時拍超能力學院嘅 roommate Lily。嗰段時間其實係我俾我嘅父神用黑暗去逼我成長啦。咁我會形容係，如果嗰段時間冇 Lily 嘅陪伴呢，我都應該放棄信仰，過唔到落去。好彩嗰陣係你係我 roommate 咋，我愛你啊！跟住就氹氹轉菊花園。Lily 成日都好好笑容，跟住佢帶咗我食呢個叫啦啦粉，個賣相係普通嘅，但係驚為天人咁好食，而且呢，嗰度嘅裝修係好傳統嘅茶室。哇！喺碧華街咧，是但影相都好靚咯。跟住俾大家睇下我哋啲開心合照先啦。同埋我想話呢，好多人講我本身都靚嘅，Lily影我係更加靚。呢個份量好猛烈啊，太大煲啦！喂，Hi Lily，哎呀，我哋呢度係叫咩啊？唐飛。係啱。我哋今日咧係Lily特登帶我嚟柏威廉話受探大師兄講過嗰個風水陣，嚟睇下柏威廉嘅一啲特色，同埋佢嘅大門嗰度咧係有一個噴水池，係我而家影過所以我哋就喺
噴水池喺度，但係我未揾到，我哋未揾到大師兄講嗰個咩啊雞同埋牛係嘛？牛係呢兩個生肖同你。我哋繼續再揾啦。而家係探險下。之後 Lily 帶咗我去亞羅街附近食中東菜啊！呢度嘅嘢食好好食之外，啲侍應好靚仔。姊妹們 come！呢個 trip 我最想見嘅第二個人呢，就係大家聽到啱啱嗰下咁威嘅龍邊係 Darren 呢。其實嗰陣拍節目我哋唔係好熟嘅，但係過咗先至慢慢越嚟越熟咯。呢一幕播出嗰陣係好多我嘅學生啦，案主係咁問翻我，佢有冇事？其實當時我睇到係好心痛咯。然後我唔明點解冇工作人員扶住佢，有冇搞錯？冇事。當時佢背脊有條好長嘅傷痕，佢都係話冇事。其實佢默默承受咗好多，不求回報，不偷不搶。所以我真係好想話，其實大家要識尊重唔同人嘅信仰，唔好用你自己嘅標準去到話人哋。好啦，我表達完我要講嘅嘢，大家睇翻我哋啲靚靚合照先。同埋咧，呢條片我喺佢 IG 偷翻嚟嘅。死啦！佢會唔會睇我呢個 YouTube 嘅咧？跟住我上次見到我話，條片得嗰幾秒。但係嘥咗我2個鐘，咁好睇嘅人都有嘅，同埋佢係咪食防腐劑嘅？佢38歲，佢個樣仲細過我喎，大佬。係啊，佢除咗係基團之外呢，仲係一個男團嘅成員，所以大家記住支持佢。Day 3，最後一日full day啦，聽日就要返香港啦。呢個係最後一次上飛機前去按摩，喺按摩店遇到嘅貓貓啊，佢好可愛耶！呢度呢係前年定上年嚟過馬來西亞食過好好食嘅 Clover， 但可惜我唔記得抄低佢店名，冇得推介俾大家。好啦，上飛機啦，返香港啦。不過我喺香港會俾心機做嘢，等我可以下次再過嚟馬來西亞揾 Lily、Darren 同埋其他好朋友。I love you all， 我掛住你哋啊！